好多人講咧話我歌好易唱，咁卡拉 OK 咧成日都唱，但係真係唱過嘅咧就知道我嘅歌係好睇唔好食，因為我自己本身我個 range 係由低至高都幾闊，呢一期就見到底㗎。人肉點唱機而家要開始喎，校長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我哋睇睇個 song list。哇！哇！隻隻好都咁好多隻歌我聽，都中意嘅喎。係喎。同埋有啲疑惑嘅喎，真係可唔可以唱得到嗰個味道出嚟？咁就揀小風波先啦。記得有一年咧，我就係喺我演唱會嗰度唱呢個歌嘅。咁啊，我一個朋友嗌我一樣嘢，佢話佢同佢太太其實有啲問題，可能搞到會要離婚嘅。咁佢話可唔可以喺演唱會嗰度唱呢個歌俾佢聽，將成個來來去去咁樣講咗出嚟。佢哋唔單止冇離婚，仲生多2件。咁就啱啦！我哋今晚唱小風波嘅周吉佩都有2件㗎，請你出嚟。好，我哋將個台交俾阿吉吉。讓你看見這痛苦中的我，誰願再掀起小風波？其實我與你好知心好清楚，但偏去製造苦楚。還願看看你，看你想不想我，還願看你心何苦楚。其實你也當彼此一般的多，問可有快樂分給我？今天憶當初，我只愛你一個，心裏有句説話要對你説清楚。可否熄風波？你對我已不錯，心裏也暗暗認，我也有一點點錯。還願你再約我到公園等我，忘掉了往昔開始過。其實我共你好知心好清楚，願此際你再想我。其實我與你過往真開心過，留住那笑聲於心窩。其實我共你早交出心一顆，應該帶笑入愛河，共度愛河。今天憶當初，我只愛你一個，心裏有句説話要對你説清楚。可否熄風波？你對我已不錯，心裏也暗暗認，我也有一點點錯。但願大家怨我，你與我都有點錯。但願大家怨我，再與你相像和。今天憶當初，我只愛你一個，心裏有句説話要對你説清楚。可否熄風波？你對我已不錯，心裏也暗暗認，我也有點錯。今天憶當初，我只愛你一個，心裏有句説話要對你説清楚。可否熄風波？你對我已不錯，心裏也暗暗認，我也有一點點錯。
吉吉，你個小風波有冇故事㗎？聽呢隻歌嘅時候咧，其實我本身係聽Air Supply 嗰隻嘅。我一路練習嘅時候過程中咧，其實回想咗好多。我頭先都望住我太太唱，其實因為佢今日有嚟，因為我同佢其實好多即係起起跌跌啊咁樣。因為尤其是係我哋生咗第二胎小朋友嘅時候，曾經有一次鬧一場好大嘅交，爭少少去到我哋嘅婚姻邊緣。所以呢隻歌我就頭先就係諗住同佢講一番説話，即係希望我哋有將來係啦，夠㗎啦。我哋教細佬哥都係咁咋 ，say sorry 先啦。sorry 太太。OK， 我哋睇下周吉佩嘅小風波得到幾多分？83分，多謝評判，多謝。中意啊！原唱歌手，揭開個序幕啦，不如。你頭先講咗個 sorry 咧，咁你就有好日子過。知道。最緊要你帶出嚟嗰個感覺，個感覺喺前邊咧，我覺得有少少 over 嘅，但係你後邊好好，尤其是最嬲尾嗰兩段 chorus 咧，你玩拍子。但願大家願我。你喺擺前擺後，你將個感覺係你駕馭隻歌，唔係隻歌嚟帶你行。咁呢樣嘢係好事嚟嘅。多謝校長。你係聽 Air Supply， 我未聽過 Air Supply， 我淨係聽譚詠麟嘅啫喎，係咪先？係咪 Air Supply 有隻咁嘅歌嘅咩？我而家先知嘅喎。伍仲衡老師咧，其實係超級阿校長嘅 fans，佢改機票翻嚟，今日坐喺你隔離㗎。係啊，我 honeymoon 緊㗎，冒住生命危險翻嚟就係見你一面嘅咋。嗱，我講翻你唱歌先，我覺得你個 key 高咗少少，因為你好似好悶，冇乜 headroom，同埋好有少少吉耳，可能你叫吉吉啊，係咁吉我個耳，低翻半度咧，我就覺得你鬆翻啲，咁但係都唱得好好嘅。多謝 Henry， 多謝，知道。你記唔記得我好早期同你講過，你唱歌嘅時候個口腔要再做好啲、做靚啲。你今日完全做到晒，所以你嘅共鳴感出咗嚟，你嘅感情咧自然就會滲多咗出嚟。有好大 impact， 但係你好輕鬆就已經 deliver 到。我俾呢個17分咧，就係同阿校長講，你嬲尾嗰度你唔係校長嗰個唱法，係你自己去玩啊。所以有陣時唱歌咧，你要自己駕馭隻歌。唔好淨係俾隻歌駕馭你，呢個你做到咯，恭喜你！啱啱講嗰啲口型啊，同埋我嘅哭腔咧，開頭其實係好嚴重啊！你哋所講嘅所有評判咁多集嘅，我都綜合俾自己，希望可以有個進步咯。第一個出場攬住83分都少少穩陣啊！我覺得你可以去台下嗰度欣賞其他嘅戰友。一直以嚟其實我好留意住 Tim Sir 佢俾我嘅分數，咁今次竟然俾到18分，哇！我真係好開心啊！呢一個對我嚟講係好大嘅鼓勵啊！